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個 channel 啊！真心多謝大家有睇之前嗰幾條片啊，都有幾多師兄話期待下一條嘅，咁我想重申多次啦，學阿張敬軒話齋，我唔係教人做人，係啦，淨係分享我自己嘅心路歷程啫。有人話我講嘢有懶音，係咁我會慢慢改善噶啦，係啦，咁啊體諒下先啦，暫時啊師兄，咁入正題啦，因為有好多 follower 咧都係後生仔嚟嘅。咁啊，其中有個15歲啦，佢同我講，佢大個咗一定要買 GTR。我係幾欣賞佢嘅，咁細個就有個目標咁樣啦。我就話我支持你追夢㗎，不過到你大個啲先算啦。到時 R37都出咗啦，係咪？到時仲想要咪先再買咯。咁今日呢，我又想講一個好個人嘅 topic， 係啦，就係而家揸咩車真係唔重要嘅。咁人生流流長啦，除咗部車呢，其實仲有好多嘢要做嘅。咁最重要嘅係你揸緊嗰部車係咪你自己真心中意嘅呢？係咪真係適合你而家呢個人生階段裏面出現呢？我知有好多人，尤其係啲後生仔啊，佢哋上網睇28卡啊，睇 IG 啊，跟住就會話：哇！呢個嗰部乜乜乜，嗰個又揸乜乜乜。如果係我就好啦。跟住再望翻自己，可能係揸緊架10幾20碌嘅舊車，咁啊，或者係一架好普通嘅家庭車咁啦。咁佢哋就會開始覺得，唉，我揸架咁嘅嘢啊！如果你都有咁諗過呢，咁今日呢條片呢，我想分享下我自己嘅睇法啊，純粹個人嘅睇法啊。我想你問下自己先，首先問下自己，你而家揸緊嗰部車，或者你想擁有嗰部車，係因為你真心中意啊，定係純粹想攞嚟 show off 啊，扮嘢演嘢？有冇試過笑鳩人哋部車垃圾啊？咁其實喺呢個世界上面呢，永遠都有條件好過你嘅人嘅，仲要係好撚多添，係啊，咁永遠都可以喺街度見到啲車係貴過你嗰架，快過你同埋型過你㗎。咁如果你個心態係我要靠呢部車先至可以證明到自己，咁你會好攰咯。因為你換完一部，見到第二部再勁啲嘅又想換，冇話唔得嘅，有錢咪得咯。不過呢條片咧就可能唔啱你睇啦。嗱，我自己覺得咧，真係有型嘅人係點咧？係就算佢而家揸住一架好普通嘅車仔，係啦，嘅車咩車都好，佢都可以真心同你講咧，係啊，呢架未必係最好嘅，但係去到而家呢一刻咧，佢係好啱我嘅。佢陪住我出出入入，陪住我努力向上爬緊。其實我哋係唔需要喺度靠部車嚟決定自己成唔成功嘅，亦都唔需要成副身家擺晒落架車度噶嘛。上條片咧，有人話：喂，養架 GTR 呢個使費係哇咁咩？你咁戇鳩噶？做水魚清朝老爺車係啦，做乜唔揸林寶？咁啊，我想講啊，呢啲都係我嘅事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人哋外國嘅車片咧，嗰啲留言區咧，我睇啲留言啊，會睇人好羨慕人哋嗰個文化，係啊，佢哋全部都係欣賞嘅。所以我當初開呢條 channel 嘅目的咧，其實就純粹影下自己揸車啲 POV 片嘅啫，係啊，俾派俾全世界啲人啊，啲外國人認識下香港咁樣咯，係啊，因為外國啊，全世界好多人中意 GTR 噶嘛，係咪？唔似香港人話啲咩 MK 車咁樣咯，我唔知你揸咩啦，咁如果係真係咁 MK，咁啊總之咧，唔理你係邊個啦，我哋做人咧就真係唔係靠部車嘅，靠一標嘅，係啦。即係你攞晒錢去買車，買晒錶貼晒喺個身度，可能我屌食飯啊入油都有問題啊，係咪？係靠你個態度，你人生嘅選擇，同埋你點樣用你嘅時間啊過你個人生噶嘛？我自己算係一個都中意車嘅人嚟嘅，咁啊有睇開啊嘅觀眾啊，你哋應該都可能知噶啦。咁啊，我而家揸呢架車咧，拍片俾大家睇啊！出去兜下風啊，拍下啲 POV 咧，全部都開心嘅，係啊，我自己開心咯，覺得。但係你哋未必見到嗰一面啦，係我以前都係由啲好普通啊，甚至乎係嗰啲柒頭嘅話口講嗰啲前七啊，啲閪車開始。咁嗰陣時仲後生啊，
冇而家咁多資源啊，同埋嘅能力啊，真係買對鞋咧都要諗幾日嘅。咁我人生入邊咧，真係好多壓力嘅，好似做 gym 啊，屌又驚操唔大喎，比賽啦又驚輸得難睇喎，咁啊做生意咧又遇着個老千喎，俾佢穿櫃桶底喎，係啊7位數字嗰度啊，之後又點啊？疫情係啊，同埋有唔穩定嘅收入係啦，我會唔會因為人哋話我部車拆咗咁所以自卑啊？冇嘅，咁我反而諗咧。好啦，咁今日呢部車係我人生呢個階段應該出現嘅，咁啊一定有佢嘅原因啊。到時我有能力啊，又想換啊，咁先換咯。咁所以呢，我真係好想同啲後生仔講一句啊，分享下啫，唔係話教你哋點做人。咁啊，你而家揸緊呢架車，可能係你成世人最有感情嗰部嚟嘅，你未必有好多錢去改啊，暫時。係啦，未必有好多錢去整到好有型咁樣啦，暫時。其實你部車係陪住你一齊捱噶嘛，佢可能陪你經歷過唔同嘅人生階段啊，你結婚生仔啊，揾到第一桶金啊，都係去陪你嘅喎。咁好多年之後，你望翻轉頭啊，你可能會發現，喂，原來人生最重要咧，唔係日對住打飛機嗰部 dream car 喎，而係你最辛苦、最迷茫、最低潮嗰幾年咧，陪你捱嗰部車啊！呢個回憶咧，真係無價嘅，係用錢都買唔翻嘅。即係我諗翻以前我揸嗰啲車，其實好有畫面嘅，係啊，我真心係即係感激佢哋嘅，係啊，我唔會話屌咩 cheap 車咁樣，我唔會咁諗咯。哇屌，講完都眼濕濕起雞皮咁啊，真係係啊，毛管戙咁啊，係咁啦。我呢個鳩噏吹水 channel 嚟噶嘛，係咪咁啊？扮下感性咯。咁啊，到你慢慢成長啦，人生啊，去到下個階段啦，咁啊開始拍拖啊、結婚啊、生仔啊，又要照顧屋企啊，跟住又要供樓喎，喂，可能仲要供車喎，係咪？咁啊，邊有錢啊？係咯，咁到咗呢個時候咧，咁啊好多師兄就會轉晒口風噶啦。喂，以前想玩跑車，或者以前係玩跑車，咁而家唔得啦，屌，咁啊實際啲啦，係咪？有小朋友啊嘛。咁其實有小朋友係代表你去到人生第二個階段啦，係啊，你有責任，係啊，即係一個男人係啊成長咗。咁啊有啲人咧過唔到自己個關嘅，哇屌跑車變咗部咁樣家庭車7人車仔係啦，咁啊搞唔掂喎。咁我又想問下你啦，你係咪揸家庭車就係柒咧？定係代表緊？其實而家你背負住嘅責任已經唔同咗呢。當你喺架車入邊聽到，喂，你個小朋友喺度笑啊、喊啊，喂，望住你老婆喺隔離啊，喂，舒服到瞓着咗，咁你可能又會咁諗嘅喎。喂，以前追求啊係架車嗰啲聲啊、嘈啊、喉聲啊、幾多匹啊，係啊極速幾多啊，咁而家你追求咧係咪安全啊？應該係安全啦，係嘛？一家人齊齊整整啊，係咯，咁啊，我覺得呢個唔係話妥協啊，即係呢個係成長啊，人生嘅成長啊。其實你冇變到柒頭喎，你係將有型變咗擺咗喺個心入邊啫嘛，唔係喺外觀嗰度啫嘛。因為要為人哋負責啊嘛，有責任感。我覺得呢啲先至係最有型嘅。咁睇緊呢條片嘅你呢，咁啊可能未結婚啦，未有小朋友啦。暫時仲係隻冇着嘅腳仔啦，咁你會諗，喂，家庭車有排都唔使諗啦，屌咁啊，冇問題㗎，呢個都係你人生其中一個階段啊嘛，我哋每個人都會經歷㗎啦。咁但係我好希望呢，無論你揸緊咩車，都唔好用部車去否定自己。係啊，你可以話係啦，我而家未去到嗰個高度啫，總有一日會去到嘅，係啦，有晒畫面咁樣嘅，有一日啊。揸住自己架車，哇！聽住歌睇下風景，同屋企人去玩，為咗咁樣去進步，其實已經好有型噶啦。咁啊，我而家拍呢啲片咧，揸呢部嘢出街咧，大家見到可能係哇個畫面好靚啊，啲聲好正。咁但係其實背後咧都真係幾多取捨嘅。咁我人生其實仲有好多計劃嘅，係啊，要平衡好多嘢嘅，唔係話淨係喂屌攞晒所有錢去買架車噶嘛，係。咁啊，有時我都會問自己，如果有一日
如果我要由呢架車換翻啲家庭車，甚至冇嘢撈，揾唔到食，係啦，要換車，咁我仲會唔會繼續拍片啊，喺度玩啊？我諗一陣咯，個答案就係其實會嘅。咁啊，因為對我嚟講呢，咁其實車又唔係我全部啦，我就唔會 all in 落去啦。車就係其中，即係我人生入邊其中一個格仔嚟嘅啫。咁啊，其實我中意做創作嘅，咁啊中意同人哋分享一下，起碼都仲有而家嘅聽眾觀眾喺度聽緊我鳩噏先，係咪？所以如果你哋呢，即係望人哋架車好靚，再望翻自己架車，覺得唉，咁我又想你聽下啦。咁啊，以下有3句説話啦。咁啊，第一啦，你而家揸緊架車咧，人生其中一個過客，始終都係會離開你嘅，係啦。第二，真正決定你個價值咧，係你有冇為自己人生去努力去負責啊。第3句咧，總有一日，而家你呢個階段有可能變成你最懷念嘅日子。係啊，我相信大家都明嘅，係啊，未經歷過嘅，遲早你都會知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好懷念我新牌揸第一部車啊 Prius 啊。如果想知多少少咁啊，可以去翻我 IG， 我有個置頂 post 嗰度，我有寫咗段古啊，都係講經嘅喺度。咁啊，每次揸嗰部車嗰日咧，我都會緊張到頭痛啊。咁啊，新牌啊嘛，咁啊成日刮花喎，係啊，即係都好肉赤啊。咁啊，但係500蚊，喂，行到100，即係行到1000公里喎，呢啲都係一啲美好嘅回憶嚟嘅。係啊，反而我而家呢部第7部車，其他中間嗰啲唔係好深刻嘅啫。咁嗰時都有換下啲鮑魚啊、尾翼啊、包圍啊咁樣，啲人話搞到屌鳩芝麻碌咁樣，關你咩事啊？我中意啦，都係嗰句。所以你要俾啲時間自己成長咯。10年20年後望翻轉頭，咁你會發現咧，你坐喺架咩車入邊都好啦。即係你可能都會覺得咧，個世界已經唔同晒，因為你變咗嘅唔係架車，係你個人，你個人變咗啦。咁啊，最後都想同大家講多句多謝先，係啦，多謝你哋中意睇我個心路歷程啦，係啦，中意唔中意都多謝你哋啦。咁啊，有人話我係啦，咁啊，即係講嘢唔清楚咁樣，咁啊，都係俾啲時間我，係啊，我練習緊噶啦，係啊，食螺絲啊嗰啲咁。係啦，咁啊體諒下啦。咁啊呢啲即係呢啲片啊，對住某啲人嚟講，屌阿媽係女人嗰啲廢話，咁啊，但係對我嚟講，係啊，就係我同你哋嘅激情對話嚟嘅。咁啊，我想即係得到大家嘅共鳴咯，係啦。咁如果冇嘅都唔緊要啦，係啊。咁我相信都會有人係啱聽嘅。咁我都真係喺IG 同埋 YouTube 嗰度咧識到好多朋友啊，係啊。咁啊，如果你依家今晚聽完咧有少少共鳴咧，你可以喺下邊留言度同我講下啦。你而家揸緊咩車啊？你人生去到咩階段啊？無論你係啱啱出身出嚟社會後生仔啊，定係已經揸緊家庭車啦嘅爸爸啊，係啊。咁啊，我都想同你講一句啦。咁啊，而家嘅你咧，其實已經好叻噶啦，係啊，加油，係啊，繼續向前，繼續做一個你自己都會欣賞自己嘅人。咁啊，其他嘢包括架車慢慢嚟啦。咁啊，唔急，即係唔急得嘅，係啊。咁啊，我係 Osborne，下個星期再見啦。咁我要諗下要講啲乜啊，係啊，即係係啊，大家話我知啊，想我噏啲乜嘢啦。咁好啦，拜拜。